你好，姐姐點樣咧？分享故事咧。小圓姐姐係咁噶，我好掛住我個仔啊。不過而家我個仔俾我男朋友個媽抱走咗啊嘛，仲唔俾我見。我今日約咗我男朋友上嚟，希望佢可以俾我一個交代。我已經1個禮拜唔見我個仔啦，日日我都瞓唔好，我好掛住佢啊！你快啲幫我連埋佢得唔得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。就係我好掛住我個仔啊嘛，我個仔俾我男朋友個媽抱走咗啊嘛。佢唔俾我見啊！而家，我今日咧就想約我男朋友上嚟，我希望佢可以俾我一個交代啊嘛。我已經有1個星期唔見我個仔啦，我日日都好掛住佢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連埋佢啊？得唔得啊？幫佢連埋佢啊？你約咗佢嘅咩？咁佢點解要抱走你個仔啊？係因為佢哋屋企一直都想有多1個仔啊嘛。而家我生咗個仔，但佢媽為咗佢同我男朋友2個唔俾我2個喺埋一齊啊！而家仲即係佢你男朋友係欺騙咗你係咪啊？都可以係咁話，但係咧佢對我都幾好下嘅。我男朋友咧就同佢嘅媽去講嘛，但係而家1個禮拜過咗啦，佢仲唔覆返我，所以我好驚啊！我就有啲覺得佢喺度呃我，所以我今日就約咗我男朋友上嚟，你快啲連佢啦，好唔好？點解你唔報案嘅？其實你嘅聲音好似我哋直播間有個評論員啊，但我又唔知道你邊個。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覆呢個415659200062噶？你可唔可以覆人哋？人哋等緊你啊！我約咗我男朋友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佢咧？得唔得啊？阿彌陀佛，多謝吓。咁你等等我先吓。我去，有個匿名連乜嘢？你叫咗佢一齊上嚟傾係咪？係啊，我已經約咗我男朋友啊嘛。多謝阿 Larry， 多謝。我已經約咗我男朋友啦。你可唔可以重申係咪呢個啊？喂？喂，小圓姐姐。女人嚟個。小圓姐姐，我係阿傑嘅媽媽。咁佢約咗佢男朋友，點解係你連上嚟嘅？啲咩狀況？我個仔俾個抖音號俾我上嚟噶。咁都得啊？咁係咩狀況啊？係你抱走咗佢個蘇蝦係咪？係啊。阿姨，我想問阿健呢？你想要翻個仔係嘛？你個女抱走啊？阿姨，你叫佢聽下啦，我哋係真心相愛噶。而家小朋友都生咗啦，點解你要棒打鴛鴦呢？你叫佢聽下電話啦，好唔好？阿姨，求下你啦。阿姨，你邊度人嚟嘅？阿姨，我係佛山人嚟嘅。哦，佛山人，呢個姐姐外地嘅喎。係啊。你想要個仔，你個女抱走，你想清楚啊！你一抱走咗個 BB， 我 BB 嘅費用，所有嘅費用我係唔負責噶。問題係你點解要棒打鴛鴦啊，姐姐？咁既然佢2個真心相愛嘅，咁你點解要拆散人哋咧？你覺得佢窮定係覺得佢點樣咧？唔係，我慢慢同你講啦。你仲好意思問我做乜嘢棒打鴛鴦？咁係咩意思啊？你哋係乜嘢鴛鴦啊？你係個破壞人家庭嘅小三嚟噶。小三？你仲好意思？你個仔結咗婚嘅啦咩？係啊，我個仔結咗婚已經有個 BB 噶啦。咁有小朋友嘅阿姐姐，點解你又要同人哋結咗婚嘅去生細佬哥嘅咧？你結咗婚未噶，姐姐？咁你我都結咗婚啦，但係佢個仔當時都同我講咗，佢會同佢老婆離婚噶嘛。咁即係你又結咗婚嘅？阿姨，你個仔又結咗婚嘅？但係我嗰邊身已經離婚啦，我老公已經應承咗啊嘛。但係而家阿姨唔同意我哋喺埋一齊啊！你講嘢啦，阿姨咁樣，我俾我你。你好意思喺度扮到好似講到自己好慘咁？咁你有冇話俾大家聽？你有已經結咗婚，仲有一個仔添，仲使唔使我喺度繼續講你嗰啲衰嘢啊？你講埋佢啦，阿姨咁樣。我話你知，我個心抱好好嘅。阿姨啊，但係我同你唔好喺度破壞我家庭，我個仔嘅家庭啦。我係唔會容納你噶，我係唔會承認你噶。如果阿健同曾傑係真心相愛噶，你可唔可以叫曾傑聽下電話啦？求你啦，叫佢聽電話啦。咁如果佢真係可以聽電話嘅，佢就唔會俾個電話呢個阿姨啦，係咪啊？講真嘅，阿姨你個仔喺咩隔籬啊？如果係嘅，不如叫你個仔聽啊。求下你啦，叫佢聽電話啦。佢已經好多日冇同佢回覆佢噶啦，唔聽佢電話，唔聽佢信息噶啦。咁既然係咁，問題係咁點解決咧？而家點解決啦？咁樣但係我當時已經有咗4個多年生人啊嘛，而且我照顧仲係個仔。曾傑話佢唔愛佢老婆噶，會盡快同佢老婆離婚。我都係有老公噶，但係你個仔同樣有老婆噶，你唔可以淨話我一個人噶嘛。咁你又講句話啦，阿姨。你仲好意思喺度話我棒打鴛鴦？你係咩鴛鴦啊？你係破壞我哋家庭嘅小三啊！你仲好意思喺度扮可憐？咁問題佢生咗細佬哥咯喎，咁你個新抱係點樣諗噶？你個新抱？我個新抱梗係好好噶。咁你個新抱？我新抱唔願意離婚噶，我依家我新抱仲要咩添啊？仲要乜嘢？如果你講嘢啊！
阿姨啊，無論你點樣諗，我都好尊重你噶。但係我同阿傑係真心相愛噶，求求你成全我哋啦。我話你知啊，我新抱係好好噶，你冇喺度破壞我個仔嘅家庭。我唔會容納你嘅，我又唔會承認你嘅。咁既然人哋阿姨都唔願意咯，如果做乜嘢啊？如果我個仔夠膽同我嘅新抱離婚啊，我必須要去淨身出戶，將所有嘅家產同積蓄留俾我嘅新抱同個孫女。如果佢哋一離婚啊，我將所有嘅財產過戶俾我個新抱同個孫女，你諗都冇諗啊！你個死小三！阿姨啊，咁我有鏈啊，但係咧有評論員連上嚟啊。喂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好。你好，係你好。你仲未翻嚟啊？仲係。未啊，你做乜鬼啊？人哋喺度嗌交，你喺度做乜鬼啊？聽人哋嗌交嘛。唔係啫。咁你點啊？阿姐姐，你叫林俊傑出嚟同我講啦。阿姨，你叫林俊傑出嚟同我講，佢到底係咩意思先？當初係佢令我有咗身孕嘅，佢話會離婚娶我嘅，而家連仔都生咗啦，佢就要逃避唔見人，係咩意思啊？你嗌阿傑出嚟。唔係啊，啱先唔係講咩？啱先係你個仔叫佢生嘅，係咪？你知唔知佢有咗 B？當時係你都知道佢有咗 BB 嘅喎，阿姨，你係點樣嘅？你正衰係知三當三，破壞人哋家庭，正衰係咯。喺度講啊，點相愛點相愛？你有咗 BB 嗰陣，我已經警告過你㗎，我絕對唔會同意你哋喺埋一齊嘅，你死咗條心去啦！阿姨啊，但係佢根本都唔愛佢老婆噶，嗰件事你都係知噶，係嘛？邊個做公婆唔會嗌交噶？床頭打交床尾和，你就乘虛而入。我當時都有咗4個月啦，仲照顧係個仔嚟噶喎。你哋唔係想要個仔咩？而家仲唔滿意啊？唔出聲嘅。喂，之前我同你講過噶啦，如果阿傑要離婚嘅，我將所有財產都過戶俾我新抱同個孫女。姐姐啊，不如算啦。我唔係要你個財產，我只係想同埋佢喺埋一齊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啫，阿姨？阿傑有老婆有個女，你又有老公有個仔，你叫我點成全你啊？我同埋我老公離婚啦，佢都應承咗啦。阿傑係知道噶嘛？你以為你淨係你先識生仔啊？咁你叫你新抱去生啦，佢點解又唔生得出嚟嘅？你以為你同阿傑生咗個仔，我就會成全你啊？你以為你淨係你先識生仔啊？我話你知啊，你唔配人母。阿傑都話咗唔愛佢老婆咯，同佢老婆咁快離婚嘅，係佢應承過我，我先去生噶嘛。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佢兩個嘈交，個仔發燒，佢將個仔俾落俾阿傑。等等先啊！阿傑媽咪，你都話咗啦，係佢唔愛佢老婆噶，同佢老婆咁快離婚噶，係佢應承過我，我先去生噶。唔係啊，啱先阿姨你話佢咩鬥氣啊？佢講乜嘢？佢啊，小圓姐姐，佢兩公婆嘈交，個仔發燒，佢將個仔啊，佢兩個嘈交啊，佢哋兩個嘈交啊，我將個仔交咗等低就俾阿傑。你去咗邊度啊？你個仔發燒，俾咗個仔阿傑，你去咗邊度啊？我唔忍心小朋友受罪，我依家我睇好啦，你可以過嚟即刻將個仔帶走，只要你將個仔帶走，我以後都絕對唔會理你諗清楚啊！你啱先都話，你嘅意思，阿姨即係話咧個細佬哥喺你嗰度，如果佢唔再過嚟搞咧，你籌個細佬哥係咪？唔係，佢發燒啊！我唔係佢搶個孫個仔，佢兩個嘈交，等低隻個仔俾一個 BB 俾我個仔，佢就走咗啦。我咧就過去抱走咗去睇醫生。哦，阿姨都好人嚟嘅喎，好心你哋直播間嗰啲人啦，唔好喺度講下啦嚇。其實咧個阿姨都幾好人嘅，咁唔通你睇住個小朋友乜嘢咩？有啲人又話佢家婆睇好咗啦，佢可以過嚟抱走啦。咁你乜嘢咯？如果係咁樣嘅倒數大媽嘅姐姐，你話你好掛住個仔，不如你抱翻個仔走咪得咯？係啊，你諗清楚啊！如果佢抱走個仔，我就乜嘢唔理噶啦，以後佢所有費用乜嘢都唔理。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咁樣啦，阿姐姐，你抱走佢啦，你要掛住個仔嘅好唔好啊？佢啱先都話咗睇唔到小朋友受苦啦，係嘛？點解又唔同意我同阿俊傑喺埋一齊咧？咁人哋有老婆嘅梗係唔同意噶啦，阿姐姐啊，你係咪有毛病嘅啫？但係佢都應承咗我啦，但係佢老婆都冇感情噶嘛。咁佢對佢老婆冇感情嘅，點解人哋可以生細佬哥嘅？你話俾我知。但可以離婚噶嘛？我都同我老公離婚啦。你同你老公離婚係你嘅事啊嘛。咁如果呢個男嘅願意同邊個啊？同佢老婆離婚嘅，佢就唔使乜嘢啦，唔使叫佢媽連上嚟啦。呢個哥哥肯定喺隔離嚟嘅。係阿傑話要離婚噶嘛？咁而家佢如果願意嚟嘅，就唔使叫佢老母啦。阿傑媽，你個仔喺咩隔離啊？喺嘅，叫佢連上嚟傾啦。佢唔聽佢話要離婚，所以我先同我老公離婚噶嘛。你唔會同佢一齊嘅。
你可唔可以叫佢連啫？其實你可以叫佢，如果佢喺隔離嘅，你可唔可以叫佢傾傾啫？倒數第一咪？你上面嗰個，我都唔話入面咯，佢叫我上去嘅，佢叫我上嚟練嘅，同佢講清楚嘅。冇嘈，一個講，你上面嗰個入咪啊？你知唔知醜嘅啫你嚇？你剛啱上嚟嗰陣時，我又點唔知醜咧？你啱啱上嚟嗰時，你就話人哋搶咗你個仔，你並冇講你係結咗婚生咗仔，再去勾人哋老公，再去生仔，呢個你知唔知醜？首先問呢樣嘢，你仲覺得理直氣壯？第二，而家人哋嘅父母唔認可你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以為你生個仔大細，人哋而家寧願要個孫女，仲唔要你，唔認可你啊！人哋呢個家婆係正直嘅，係三觀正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真係冇咁嘅福氣入咁嘅家，因為你唔係呢類人，你聽清楚，因為你唔係呢類人，所以你冇咁嘅福氣入呢個家庭。人哋呢個媽媽，呢個嫲嫲三觀好正，並唔係話你生個仔出嚟接納你。收聲先，我講完到你講。咁你講阿姨，你講你講嚟講去嗰三幅被問愛有用咩？如果愛可以橫行霸道嘅，要法律嚟做乜嘢？要攞結婚證嚟做乜嘢？我首先問你嚇，我如果唔係咁，我點會去離婚咧？罔顧親情，罔顧法律，係咪？你仲喺度講咁多愛，仲有退一萬步，呢個男人而家如果係有擔當，係真係愛你所謂嘅愛你嘅話，而家就唔會將個咪、將個電話、將個賬號俾佢媽上嚟同你講。但係當時阿傑知道我生咗㗎嘛？垃圾！你首先學會尊重人。頭先你講嘅時候，人哋喺度尊重你。而家到人哋講時，你首先學會尊重。不過你呢種人自己都唔識尊重，點要尊重人啦？你講完未啊？你講完到我講未啊？你講，到你講，而家到你講啦。係阿傑勾引我㗎，我係已婚㗎。假如唔係佢咁嘅話，我都唔會同我老公離婚㗎。係佢唔識愛情，佢咁打鴛鴦。而家就講呢一 part， 得一段嚟，一橛嚟。你話嗰個男人勾引你，你個褲浪打開嘅嚇？人哋勾你就開㗎啦咩？你個褲浪係咪打開？我想問你，人哋勾你就開㗎啦咩？佢叫你佢叫你我仔就陀㗎啦咩？大個風險。阿姨你講佢。如果你話講佢賣俾你，你就抹㗎啦咩？後生咧，你一連咪就冇聲。咁隨便㗎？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你出聲，你話你一連咪就冇聲，你出聲啊！係佢死埋爛打，你講啊！勾引我㗎。嗱，呢件事咧，阿姨嗱，你係做得啱嘅，但我一直都係拒絕嘅喎。就聲我講嘢啊！2+1。你話阿姨你講下嘢，阿姨你講乜鬼？阿姨啱先呢個阿傑姨阿傑媽。你作為單位咧，你陀仔你就陀㗎啦。阿傑話佢好似你媽嘅大髀你就抹㗎啦。你咁點解你咁隨便㗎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佢好想生個仔㗎，係佢勾引我㗎。如果唔係佢咁，如果佢願意離婚嘅，佢就唔放我，佢可以放棄屋企所有嘅嘢，佢就唔俾個抖音號俾我上嚟啦。嗱，阿姨，你個仔喺隔離，阿姨你叫佢連上嚟啦，阿姨啊！佢唔會上嚟㗎。呢個姐姐呢個1米，嗱一個嚟講，嗱你話嗰個阿傑勾引你係咪？呢個姐姐，你話你有冇聽過？如果你有少少文化，你有冇聽過一個巴掌打唔響，你又受勾，人哋勾你，你又受勾，咁啊即係證明你兩廂情願啦，係嘛？證明你都甘心命抵咯。如果好似而家出邊咁多人啊，如果勾上去咁咪亂七八糟，你唔好將責任推晒喺人哋嘅身上。首先你自我反省一下。錯嘅，到而家你明唔明啊？你而家上嚟唔係嘈交，你而家上嚟解決問題，但係而家問題人哋同你解決咗啦。兩個方案，一你抱翻個仔走，以後你自己湊翻佢，人哋唔負責任。第二，如果你冇能力嘅，你唔好上嚟唧唧歪歪。你只有兩條路揀，至於你離唔離婚，小娟姐姐講得好啱，呢個係你嘅事情。你要離婚冇人管得到你，但係你唔可以去要挾人哋去離婚，去接納你。錯就係佢㗎，點解佢哋唔問佢呢？點解你哋唔去問阿傑咧？你冇錯咩？反而嚟質問我咧？你結咗婚生咗仔，家庭都唔要，佢受勾你冇錯咩？其實點講咧？你講阿姨啊，你講埋阿姨。我話你知啊，你乜嘢貨色？你以為我唔清楚咩？呢幾日啊，見我個仔誤會佢信息啊，就不停咁發信息俾我新抱，叫我個新抱去跳樓、去撞車、去吊頸。我警告你啊！哇，咁仆街！如果我新抱有乜嘢西瓜豆腐，我唔絕對唔會信你。我點會信你咧？你當時話俾20萬俾我㗎，只係口頭講，我點會信你啊？哇嗱，你心理有數㗎。尾巴啦，狐狸露出尾巴，你講你就想要錢。依家我新抱已經懷咗孕啦。阿姨，阿家婆，我同你講，20萬唔使俾佢，點解要俾佢啫？咁你冇俾到我喎，佢自己湊條女。我嘅新抱懷咗孕啦，你依家已經係重婚罪㗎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！你有老公有個仔，你仲要同我阿傑生咗個仔，我新抱絕對可以告你重婚罪嘅。你懷孕嗰陣時，我都已經同你講勸你㗎。我講過，你打咗個 BB，我就俾20萬你補償嘅。只要阿傑同你斷絕關係，我俾20萬你補償嘅。你有冇做到啊？阿姨，我同阿傑係真心相愛，你都見到啦，我唔要你嘅20萬啊！我淨係想同阿傑好好過日子。你係唔想傷害對方，我只係希望佢可以理解我哋，但佢唔回應我喎，所以我先講緊都激話，你都知道㗎。人嬲起嚟講都係講激話㗎，係嘛？我真係唔好衰到叫佢去死啊！我都有咩身份啊？你咩身份落地同你講嘢？只要佢肯離婚，我會叫真。反正我新抱嘅，我得一個，我唔會認可你嘅。阿姨，我求下你啦，成全我哋得唔得？
睇喺我個仔份上，我已經同我老公提出離婚啦，佢都應承咗。我同我老公其實已經分開2年，根本冇感情嘅。阿傑佢知道㗎。人哋我同你講點解咁固執咧？到我睇下咪你抵嘅，你抵你全部，你抵你個老公。阿姨你點解咁固執啊？你等我先啦，倒數第一咪你又講講，倒數第一咪你講啊。我想講嘅嗰個女㗎，睇到佢男朋友嗰啲錢咋，就是又同佢一齊又出軌，就嗰個女嘅好得人驚。阿姨你屋企有好有錢嘅咪？阿姨，我哋一般家庭嘅啫。一般家庭你個仔就唔會乜嘢啦。如果一般家庭你個仔咧，應該可以捨棄個老婆，捨棄你哋走啦。如果咁樣，我唔俾，我聽我個新抱，我覺得我個新抱係好好嘅新抱。哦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佢覺得佢個新抱係好好嘅新抱喎。係啊，如果佢一旦離婚，我所有財產轉晒俾我個新抱同個仔。根本唔係緊，我冇話要佢㗎20萬啊，我冇話過要佢㗎。咁其實咁樣算啦，你睇唔睇得到啫？冇睇到錢㗎。你咁樣啦，如果佢係咁中意你個仔，你叫佢同佢結婚啦，乜都冇俾佢，1分都冇俾佢。咁阿姨咪決定咗咯，嗰個姨咪講咗咩？我講過，我係唔會同意你哋喺埋一齊㗎，我絕對唔會俾你哋傷害我個新抱。每一個姨話要俾3000返屋企，佢哋有冇本事？我個新抱生咗2胎係仔係女，我都只要阿傑唔離婚，只要阿傑肯離婚，我立即將所有財產我都過戶俾我個新抱同個孫同肚裏邊嗰個。